感謝神啊，感謝神，也是一個喜慶的日子。為什麼？因為今天我們會有新家人受洗，我們把獻交給我們的神。阿門。在這個受洗之前，我們請我們這位新家人上台，我們掌聲熱烈的歡迎他。大家好，大家平安。好平安。阿咩？我係 Jackie， 來自吉隆坡甲董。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下我本身嘅經歷啦。都要講到我點樣認識我哋嘅主耶穌基督。我本身都係一位後天失明嘅失明人士啦。所以我而家係響呢個盲人學院學緊按摩。咁要講到我點樣認識上我哋主耶穌基督咧，就講翻起2009年12月31號，我阿爸離開咗我。2021年5月7號，我阿媽離開咗我。到後嚟2021年11月，到我自己，到以前周不時都載我阿爸媽去醫院，到2021年11月，到我自己都去埋醫院。所以我眼都開始有事，所以嗰陣時就開始醫治。後來我就跟咗我阿叔去咗教，又俾個機會我自己去接觸下認識我哋嘅主耶穌基督上帝。我都好多謝喺度，好多謝我叔我嬸俾我呢個機會，去接觸主耶穌基督上帝。Praise the Lord, Amen。所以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3個見證。第一個係所以有時係好奇妙嘅。咁我哋生命當中發生嘅事，我屋企嘅冷氣壞咗，咁我就同朋友講，叫佢哋幫我睇下，所以佢就話我 compressor 壞咗，咁我就問佢換 compressor 一個二手嘅幾多鐳，同埋一個新嘅換一個成個新嘅冷氣咧係幾多鐳。當我 compressor 之後，新嘅冷氣又比較貴，咁我就叫幫我換二手啦，二手嘅 compressor 係300蚊，所以到翻嗰一日啦，佢嚟幫我整，佢幫我整好咗之後，問佢幾多鐳啊？佢講唔使，佢話老細祝福我，感謝主，讚美主。哈利路亞。第二個見證就係去選舉。選舉係我契爺啦，我契爺我喺怡保認識到佢，咁佢就帶我去選舉啦，佢就代表我就委託佢幫我選啦，我哋一齊去啦。咁我哋選完佢咗之後，我哋搭 Grab 翻喎。喺嗰時候好奇妙就係、我哋order Grab 好多拒載，跟住我哋都問到有警察啦，有保安官啦，我哋都問到保安官可唔可以等我上去啊？佢又唔方便，佢又工作在身，就唔可以啦，行過啦。咁我哋又問下附近嘅人話，你問下一個馬呢頭家問下你可唔可以載我哋啊？又唔方便啦。咁我譬如幫我問到一轉，問到先差有一個高大翻嘅靚仔就問佢方唔方便載我哋？跟住嗰個靚仔咧，佢就望住我，佢就問我係咪阿威啊？所以我就同佢講係咯。我問佢係邊個？佢講佢係阿輝啊，佢係以前我做工嘅舊同事。我諗咧，雖然係好奇妙嘅事情就咁就發生咗，就問你可唔可以兜我上去？佢所以話 OK 咯，佢就再攞我哋上去咯。所以係好奇妙咯。嗱，我契爺又唔認識佢，但係我係認識佢，但係我睇唔到佢嘛，我睇唔到佢咁。我契爺就先猜問佢問呢個人就咁啱係我個朋友，所以有時候係好奇妙嘅事情發生咗咯，就係咁樣。都係再攞上去啦，都係好多時候係有我哋嘅主耶穌看顧保守我哋，令到我哋真係都幫助俾我哋知道我哋最有需要幫助嘅時候都幫助我哋啦。咁第3個見證就係1月9號我就去咗怡保學文字啊、學 Braille 啊、學電腦啊呢啲嘢。然之後1月9號我認識到我契爺，佢係黃振興怡保人，佢每個差唔多每個班喺度喺怡保咁樣來回啊。咁我認識到佢咧，好多時候認為不可能嘅任務啊，認為咁佢個生命佢未出現之前，好多時候係我認為係不可能發生嘅事情。係 mission impossible， 但係因為有佢嘅出現，所以好多時候咩都係佢同我一齊完成咗好多我認為不可能嘅任務啦，所以我認為係possible咗。感謝主咯 ，praise the Lord，amen。咁我點樣令到我自己再次振作起嚟就係水到絕境係瀑布，人到絕境係重生，都我係咁樣令到自己振作起嚟咯。Every day is new opportunity to change your life. You have nothing to lose because nothing is yours. Amen。咁我係咁樣令到自己再次振作起嚟啦。
不過我喺度都要特別多謝好多曾經幫過我嘅弟兄姊妹啊、長輩我阿叔啊、我阿嬸啊，好多謝佢哋帶我嚟教會啦。我開始接觸認識咗，所以我覺得基督教我哋嘅主耶穌好多時候係好大個團隊 support 嘅支持，同埋好多時候我認識到好多基督徒嘅弟兄姊妹，佢哋都好有憐憫啊，好有關懷，好有愛心，好有關心，所以令到我好有感觸，亦直接亦更加肯定嘅，我今日嘅洗禮就係為咗更加肯定我嘅重生，就係咁樣咯。Amen。哈利路亞。謝謝。